大家好，我係吳建邦醫生。咁今日咧好榮幸咧請到 Christine 咧過嚟分享一下佢患胰臟癌嘅心路歷程喎。Christine 你好啊。你好啊，吳醫生，你好啊。咁啊，我都好感恩啊，我都叫做捱過咗4年幾啦，而家。咁耐啊？係啊，所以非常之感恩啊。我諗翻起當時咧，有一個朝頭早，我諗住喺屋企即係跑下步嘅，喺屋企有個跑步機。但係點知咧就突然間覺得個心跳得好快，咁量一量咧就爆到差唔多140幾啦。咁就即刻打俾我自己家庭醫生，咁我即刻飛的士就過咗去，咁就緊急抽血，全部啲指數好差，特別肝嗰方面。咁同埋佢發現到我塊面已經有黃疸嘅跡象，即係連眼白都黃埋，即係全身都黃。跟住佢就叫我即刻入院，咁開頭照超聲波就話有影，跟住就照 CT。咁所以咧，我話醫生你意思係咪 cancer 啊？咁樣，佢話係，咁我話咩部位啊？咁佢話係胰臟。OK， 明白。Christine，我想問下你最初發現嗰時候咧，你除咗話眼黃咧，有冇其他唔舒服嘅上腹痛啊，或者係背脊痛啊、食慾下降啊，有冇呢啲症狀嘅？其實我係完全冇痛嘅跡象嘅，不過你講嗰啲嘢咧，即係例如即係食慾不振啊嗰啲咁咧，其實咧因為咁啱咧，我就病發之前，即係發現呢個病之前嗰半年咧，我就好努力減肥，叫做做運動啦，一日跑16公里啦，跟住犀利喎，係啊，我又除咗跑步之外，我又打網球又游水咁啦，咁所以譬如話我塊面黃，我成日以為係曬黑咗，我仲同人哋講健康膚色，跟住亦都即係譬如話即係小便顏色嗰度唔啱咧，咁我就以為我食 B 雜，因為我有食一啲supplement，我就以為 B 雜引起嘅，跟住食慾不振咯，反而我就以為係我自己會唔會即係叫做 fasting 得多啊，即係個人咧可能有少少厭食，我仲擔心自己係厭食添咁樣咯，咁所以即係冇懷疑呢個係同胰臟癌係有 relationship 咯，咁同埋突然間自己係真係半年內咁可能瘦咗60-70磅嘅，咁但係我以為係靠我嘅運動瘦，我唔知係胰臟癌瘦咯。明白。好多時胰臟癌嘅早期症狀咧真係好唔明顯嘅，咁有啲病人咧可能咧一個係上腹部嘅隱隱痛啦，咁有時個痛咧喺中間呢個位咧佢會放散到去後邊背脊，因為咧胰臟喺個腹腔咧比較深入啲位置，即係靠近少少背部嘅，咁有時咧可以啲少少隱隱作痛，亦都有啲人咧係完全冇感覺嘅，直到去到好後期咯。有啲人可以出現呢個黃疸咧，就係因為咧胰臟咧佢會壓住一啲嘅重要嘅膽管啦，咁啊膽管咧膽汁排唔到落去我哋小腸度咧，就會造成我哋嘅黃疸嘅。咁所以大家如果係一時間發現個眼白嘅地方啊，有時即係會發黃嘅情況咧，即刻馬上要揾醫生去求診咯，要係。係啊，如果我早啲認識你就好啦。我想問下嗰時有冇話糖尿嗰啲嘅，即係揾到係？其實應該咁講，我以前就一路冇糖尿嘅，但因為爸爸咧，佢當時就經常因為肺炎入醫院啦，當時佢就個血糖高度係22嘅空腹血糖，咁我就自己篤個手指，我自己又驗下咧，當時我都去到14嘅，但係咧我自己經過我嘅努力嘅每日運動之後咧，我又去翻正常喎，所以我就以為冇事啦，即係嗰陣時候肥，所以即係咁，但係原來之後做完運動係冇事，但係冇懷疑原來呢個係胰臟癌嘅先兆咯。其實咧糖尿咧本身咧就係胰臟癌嘅其中一種表現嚟嘅，因為胰臟咧就係其中一個 function 咧係我哋調節我哋身體裏邊嘅血糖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嘅胰臟受到癌細胞破壞嘅話咧，佢就變咗控制唔到我哋嘅血糖咧，就會飆高，就算食好少嘢咧，都會有一個新嘅糖尿病出嚟。又或者本身有糖尿病咧，佢控制得好好地嘅，突然之間哇飆得好犀利喎，咁佢又話冇食到多咗嘢，佢食藥又好準時，咁呢個我哋有時都會懷疑係胰臟癌嘅。咁另外咧，糖尿病本身咧亦都係胰臟癌嘅其中一個因素嚟嘅，因為長期慢性糖尿病咧，其實咧就會導致我哋胰臟發炎，咁啊發炎細胞久而久之咧就會出現病變，咁啊病變咧就會好導致癌變咯。咁所以咧，糖尿病既可以係胰臟癌嘅一個誘發嘅因素啦，亦都可以係胰臟癌嘅一個表現同埋一個病徵嚟嘅，係啦，所以即係可以係因，又係可以係果，可以咁講啦，係啦。咁啊，Christine，我想問下你，咁你經歷咗個胰臟癌，到底係個治療個過程係點樣嘅？咁我好幸運啦，咁之後我嘅家庭醫生就轉介咗一個係外科醫生啦，咁佢就願意同我去做呢個手術，因為佢話一來我後生啦，咁二來咧就係我經常有運動，佢覺得我心肺功能係可以承受起呢一個12個鐘頭以上嘅手術嘅，咁同埋再加上咧，咁佢都同我講過，一切都要等開咗個肚咧先知道個結
結局嘅。佢話會有3個結局嘅，一個結局係最好嘅，就係話切除咗部分胰臟啦，咁就可以所有癌細胞就即係清除咗，咁就 OK 啦。咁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就係要成個胰臟攞走啦，咁就變咗終生糖尿啦。咁第三個就係 open and close 啊，所謂嘅，即係一開咗個肚，發覺原來已經擴散晒，唔得啦，咁就要即刻聯翻埋啦。咁佢話所有嘢，因為雖然照咗 PET scan 或者照咗一啲CT 咁樣就睇到個情形，但係呢個都唔可以做準，一切都要開咗個大刀之後先做準嘅咁樣樣咯。咁所以我就，但係我嗰陣時候因為我嘅信仰啦，令到我覺得我好深信呢件事係冇問題嘅咁樣咯。結果我就做咗14個鐘頭嘅手術，切咗2/3嘅胰臟，成條12指腸、膽囊、膽管，跟住半個胃直接播落小腸度，同埋切咗19粒淋巴，其中有1粒淋巴係有轉移嘅。咁所以當我做完呢個手術，大概3個星期到，我就要開始化療啦。係啦，咁我化療就12次嘅化療咁樣樣咯。要 stay 喺醫院3日2夜嘅咁樣樣咯。你知唔知個名叫咩咧？我真係唔知。如果3日2夜就應該係 FOLFIRINOX，即係3隻化療嘅，係啦，即係比較近，要落48個鐘嘅。係啦，明白。咁胰臟癌嘅治療咧，我哋簡單嚟講咧，就分做早期、中期同埋晚期啦。咁啊，早期嚟講咧，即係話冇擴散啦，咁啊，亦都冇乜血管包住嗰個胰臟癌啦。咁嚟講，我哋叫早期啦。咁一般嚟講就可以直接去做手術切除嘅。咁啊，手術切除完之後咧，我哋就需要通過呢個輔助性嘅化療咧，減低個復發。因為我哋知道胰臟癌復發機率係非常非常之高嘅。就算哪管係早期到1期咧，我哋都建議會去進行一個化療嘅。咁如果中期嚟講咧，即係代表咧佢可能已經係個癌細胞比較大啦，已經係個腫瘤就，或者係有一啲血管咧其實包到冚晒嘅，就係個腫瘤就係嚇。咁如果呢啲情況咧，有時係好難直接去切除嘅，因為啲大血管可能圍得好犀利啦，可能一切咧就會好突出血啊，咁樣亦都好難切得乾淨。咁呢啲情況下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叫三文治療法啦。咁啊意思咧即係話咧，先係做咗化療，咁咧佢縮細咗個腫瘤之後啦，等啲血管遠離晒啦，再進行切除，到最後咧再進行一個輔助化療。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即係三文治式咁樣咯。咁如果係一個不幸地一個晚期嘅胰臟癌嚟講咧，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唔同嘅化療嘅治療手段嘅，其實都係咁嚟講咧都可以控制到個腫瘤，希望達至咧即係話我哋一個叫舒緩啊同埋控制咯，其實都係。咁而家最新嚟講咧，亦都有一啲叫做電場治療嘅。咁開始咧有啲研究咧就話可以用喺胰臟癌嘅身上。咁其實咧佢係一啲嘅好快速嘅微電流咧干擾個癌細胞嘅 DNA 嘅合成嘅。咁配合埋化療一齊使用呢個效果亦都會好好嘅。咁 Christina， 我想問下咧，做完治療之後咧，對你嗰個生活質素有咩影響？譬如當你對你日常啊運動啊活動啊或者係飲食方面有冇啲咩影響嘅？我諗最主要真係化療期間啦，個體重真係叫做直線下降啦。咁就唔淨止係連脂肪冇咗啦，係肌肉啊全部都冇晒咁樣樣啦。咁真係自己唔覺㗎，但係身邊朋友就話：哇，你好瘦骨嶙峋咁樣啦。咁呢個就只係外表上嘅嘢啦。咁但係例如我哋即係生活上有時真係踎低起身人哋見頭暈，我直頭連唔止頭暈啦，直頭連即係你想企翻起身都未必企到起身咁樣樣咯。咁所以其實之後咧我都會好着重muscle training 嗰方面咯，想盡快可以回復正常。咁我就由一日行6公里，咁到慢慢到8公里，跟住慢慢就10K 咁樣啦。跟住到就慢慢就揾個教練，就真係教翻我一啲就叫 muscle building。咁由慢慢深蹲完全蹲唔到嗰啲，到慢慢就可以拎埋個啞鈴啊，或者個燈，即係直頭係深蹲都做到咯。咁所以就我覺得呢樣對我嚟講都好 amazing 咯，即係我自己完全冇諗過，即係自己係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咯。係啊，其實咧好多癌症嘅病人都面對好似 Christine 同一個問題，就係肌肉流失。呢個係好 common 嘅，即係不管你係手術也好，係一個化療啊、電療都好咧，尤其是吸收唔好咧，肌肉就會流失嘅，唔夠 protein 啊嘛。咁所以我哋咧其實一樣嘢好重要咧，就係咧個過程途中咧一定要補充足夠嘅蛋白質啦，就係做緊治療嘅時候，同埋做完治療之後咧，我哋都鼓勵循序漸進咧開展翻一啲抗阻力運動同埋心肺鍛鍊嘅運動咯。因為其實我哋隨住年紀增長咧，我哋嘅 muscle 咧其實每年都會逐少咁流失嘅。咁抗阻力運動即係話講緊我哋一啲嘅負重嘅訓練啦，做 gym 啊嗰啲咧，其實可以maintain翻我哋嗰個 muscle mass 咧。其實咧，就算喺我哋譬如做緊治療也好啦，或者
做完治療之後咧，其實咧都可以減少好多嘅副作用嘅。咁所以呢個係好重要，亦都防止我哋跌倒啊，亦都會令到我哋體力會好啲啊，能夠可以順利完成治療咯。所以其實咧，就算做完治療之後咧，我哋都應該係積極咧循序漸進咧，係做翻一啲適量嘅運動。好似 Christine 呢個例子就非常之好嘅，就係。係啊，同埋你都令到我諗翻起嗰陣時候，我啱啱做完嗰14個鐘頭手術，我仲喺 ICU 嘅時候咧，ICU 個醫生其實咧就借咗個 dumbbell 俾我，個啞鈴仔俾我。佢話聽呢個係一個 lucky dumbbell 嚟嘅，我哋所有嘅病人咧做完手術咧都會喺度做運動嘅。所以我直頭影一張相咧，我係插住胃口咧，插晒管嘅時候，我仲喺度舉呢個細 dumbbell 咯。所以呢個大家都要一齊努力啊，係啊，冇錯。係啊，咁喺呢一度咧，最後咧，我都想勉勵下大家嘅同路人啦。咁就係話，就算咧你真係確診咗胰臟癌也好，或者其他癌症都好啦，咁呢個唔係世界末日嚟嘅。我覺得只要做好我哋自己嗰 part 啦，盡量瞓好啲啊，休息多啲啦，食多啲營養嘅嘢啦，呢個叫做做多啲運動啊，跟住保持一個良好嘅心態、正面嘅思想咧，其實我哋就可以打贏呢場仗噶啦。OK， 好，Christine 係非常之正面，我發覺係即係話對於自己嘅身體嘅健康啊、運動啊嗰啲咧，佢非常之即係注重嘅，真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正面嘅例子，亦都可以話到俾大家知咧。其實就算我哋得到癌症，甚至係一個俗稱嘅叫做係癌王嘅胰臟癌啊，其實亦都唔需要話太過擔心，因為而家嘅治療比以往咧其實先進好多，亦都有越嚟越多嘅例子咧，其實係可以完全打敗咗呢個癌症嚇，即係話我哋叫俗稱叫斷到尾嘅，同平時人生活係完全冇分別嘅。好，咁今日我哋再一次多謝 Christine 過嚟分享佢嘅心路歷程，好多謝晒，多謝吳醫生。OK，拜拜。